第好翻嚟啦！第4節好人經濟，我哋清咗所有牌，好好味啊！同埋多謝金主請我飲湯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佢哋已經喺度啦。哇，好嘢！係咪要即場開埋嚟飲㗎？咁點樣？唔係開嚟飲就開嚟飲就煲唔切嘅，係啊，煲唔切嘅喎。哇！呢個就係七天懶人，哇，好多湯包加好大嘅成個枕頭係咯。好啊！哇！呢個就係7天啊！我啱啱買咗嘛，因為我買咗。係啊，阿火買咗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嘅，咁 Market Base 價咧而家就做緊特價限時優惠啊，340的係啦，就係如果你買埋嗰個杯咧，咁就會690嘅，呢個係限時優惠價。我哋仲有1節嘅時間，大家仲有29分鐘可以買係啦嘅。哇咁大袋啊！七包7天喎，係咯，好大袋喎，好開心啊！多謝金主，係咪我哋呢度一人一包㗎？咁樣樣，多謝哇！我哋今次我呢一煲係嘛？唔係我呢度有冇？唔係喎，冇個杯，因為冇啊冇。焗咯，因為佢上面咧其實上面有寫埋係點樣整嘅，我哋一陣可以睇一睇啦。係啦，哦，你講啊，Sherry 都識整啊，呢個係。收聲。呢個賣點 OK，呢個賣點 OK，唔係 Sherry 唔使幫嘅，唔係咁又咁講，羅生囂張得起。真。呢個就係嗰日星期一啊，星期一都有試過嘅雪梨嚟嘅。睇唔到。咁佢咧就會寫住呢個有啲咩材料啦，同埋點樣做法嘅。佢呢個做法就係首先就係將所有嘅湯料洗乾淨啦，雪梨乾剪心剪成小塊。跟住就因為呢個佢係用嗰個杯嚟整嘅做法嚟嘅，咁你就要滾水預熱嗰杯5分鐘啦，跟住咧將所有材料擺入去咧焗3至4個小時咧就可以飲㗎啦，係啦，你可以放啲鹽調味嘅咁樣，好好啊！咁咧你留意翻有個即係食最佳 best before 啦 ，OK， 佢就有個日期喺呢度嘅，即係喺後面咧。左上角就有個日期嘅，咁就4個月內要食咗佢嘅咁樣。佢呢個就係我哋我呢個咧就去到5月嘅，哇都幾耐喎，都 over 半年喎。係咯，差唔多半年。但係呢啲通常接近1年。越早就越好。係啊，當然越早食就越好啦。呢啲好開心啊！有湯飲啊！我好耐冇飲過湯啦。多謝 Sherry，多謝 Sherry。我屋企多謝 Sherry，多謝 Sherry。我屋企冇煲湯，我哋就出去焗3隻。會唔會又送咗俾你家姐？唔會嘅，你收埋喺床下底嗰要。我冇床下底嘅。又拎咗去家姐屋企食，買個夾萬啦，擋住佢咯。多謝阿妹。啊，雪梨啊！食完都唔知道知唔知係阿妹啊？我都係。應該唔知，應該以為佢阿媽買嘅。係啊。正常係唔知。我阿媽咁識買係阿媽煲湯咁犀利嘅而家係咪？係啊！哇！阿媽你廚藝進步。哇！阿媽而家買啲嘢咁潮嘅，有漢堡扒又剩。係咯。佢嗰日漢堡扒拎完過去，仲要話一般般啦。咩佢唔係可以有一半咩？係啊，我拎啲 cheap 雞壽司過去孝敬下。唔係啊，係工廠大廈買嘅壽司，食完會肚餓。喂妖！係啦，呢個就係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啦，好大。係，你睇 Sherry 個頭，大過 Sherry 個頭。睇即係條樣。耶！哇，份量好足有啊！ 7個嘅，咁有呢個雪梨海底椰啦，有呢個咩嚟嘅？呢個猴頭菇雪耳，有呢個圓肉咩嚟？杞子螺頭，好多螺啊！有呢個黑蒜火腿響螺嘅，仲有呢個雪梨螺頭啦，金羅漢果蟲草，我好期待金羅漢果，因為嗰日冇試過。飲咗先啦。又焗3個鐘，係咁又焗3個鐘，開晒 Sherry 嗰啲湯都係冇。因為我問過咧，你而家煲，咁你做完大排都飲咯。我冇個杯。你再問下 Jessie 可唔可以問 Jessie 借杯焗啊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冇買嗰個杯咧，我有問過佢哋話就咁你就咁煲咧，就煲7個字左右嘅。哦，即係開明火煲7個字。係啊。哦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好大包啊！唔係，啱啱好做完呢節就有啦。唔係你燜，因為燜燒杯其實純粹係方便咯。燜燒杯係方便，即係有佢擺喺度。係啊，唔使睇火，即係好似譬如朝9晚6咁樣，你翻去朝早咪5分鐘預熱咗隻杯，跟住焗到食飯，跟住湯飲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即係上班族係推介嘅喎呢一個 set，啲時間係完全啱啱好。個杯方便你帶翻去。
係我係心喐想買個杯咯，而家帶翻公司煲湯飲咯。做咩唔買啫？下個月先好供。優惠啊優惠啊！佢買咩煲啊？正價買啦。多謝金主。係啦，咁樣咁咧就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湯嘅套裝啦，講啦。咦？我哋有冇買多咗㗎？頭先好似有再買多咗個 set 係咪啊？唔係真係好好飲，我湯我形容唔到幾好飲，佢真係好好飲。我買多咗好多喎。係喎，其實我哋啱啱出嚟煮緊扒食緊扒嘅時候咧，都買多咗好多唔同嘅。感謝。買多啲湯啊！個湯真係個黑蒜咧，哇！唔係你見到真係咧，你收咩啊？你要咩喺度啫嘛？唔係你諗下100蚊都唔使咁大包喎。你出邊買嗰啲閒閒地，喂呢度嘅一半份量啫，大佬嗰啲湯包。我都係你出邊一包咁樣。呢度咁多都係340咋，都要百幾蚊。唔係啊！你試下出去，譬如深水連嗰深水埗嗰啲咧，咪有啲街頭揸住支咪喺度講嗰啲咧，嗰啲特價都係咁大包仔咋。唔係你仲因為你仲要嗰啲係自己可能要搭嚿豬剪落去煲，或者要再加冇咁多餸，有啲加肉落去煲。係啦，呢個直情俾埋你喎。你諗下你出邊買嗰啲好多大多數又貴，又淨係得啲藥材性嗰啲，然之後你要自己買啲加料，可能豬肉啊腩啊嗰啲咁樣拎去煲。喂，呢個俾埋你附送埋俾你，洗完就煲得咯喎。佢就多數都係一啲可能海鮮，即係螺頭嗰啲，佢就會曬乾咁樣俾你，咪自己慢慢浸，即係炆佢咁樣樣，會方便好多咯。係好味啊！喂，噏下啦，咁樣咁咧呢個咧咳嗽固木抗流感套裝5天份量咧，5天份量咧就咧套裝包括咧章魚合桃花生黑豆湯、蟲草花雪耳章魚湯、金羅漢果蟲草花麥冬湯、香龍黑蒜火腿響螺湯、個黑蒜呢個雞松茸黃耳圓肉蓮子湯咁樣，咁咧就咧個基本咧就限時優惠咧275嘅咁樣，咁如果加埋咧嗰個咁樣嘅象牌嘅呢個咧咁樣嘅燜燒杯嘅話咧就625，OK 咁樣，咁跟住然後咧下一個先啦。下一個就係我啱啱買嘅呢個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，哇好好喎！你諗下幾加強版？我哋啱啱3個人一齊講，唔係真係好味。我想講，你哋想像唔到個雪梨同埋黑蒜係幾好味。係啊，芝蓉雪梨海底椰焗湯呢個係咪左上角啊？唔係，應該唔係，我唔知，我唔識。牛蒡猴頭菇雪耳湯，知音圓肉杞子螺頭湯，香龍黑蒜火腿響螺湯，霸王花雪梨螺頭湯。金羅漢果蟲草花麥冬湯，同埋咧呢個咧竹笙黃豆冬菇湯。係。咁咧呢個咧咁咧限時優惠價340，加埋一杯嘅話就690，咁你有得揀嘅。裏面好多餸㗎，因為嗰日咧 Jessie 煲完咧，啲餸仲要派俾我哋。哦。先派得晒。OK。係啊，嗰啲湯料啊。好啦，咁嘅然後咧講埋啦，呢個咧 Canus 嘅呢個咧化妝嘅幾個服務啦，咁樣咁啊，大家嗰日有睇啦。如果有睇呢個禮拜，我同大力星期5啊5定1啊？5啊，我記得係5啊。禮拜5嗰日咧，咁咧就咧做咗化妝啦。咁你見到即係你其實你淨係見到個林海都變咗第二個人啦，係咪先？呢度你睇到張相係咪先？更加靚係啦，原本就靚，個個都靚係啦，咁樣我哋呢度個個都靚咁樣，係啦，咁咧就咧有呢個咁樣嘅女士基礎日裝班，咁咧就4堂嘅咁樣，咁咧就咧時間咧，如果開課日咧，理論上咧就係咧9月13號咁樣，逢星期日嘅呢個咧3點到4點半，咁喺觀塘區進行嘅咁樣，咁咧依家有限時優惠價喎，咁咧就咧原價咧2688咧，而家做緊2488，就平咗2嚿水咁樣嘅4堂啊，記住。4堂咁樣，跟住然後啦，第二個啦，跟住咧男士基礎化妝班呢個就2堂嘅，咁呢個快啲嘅咁樣，咁咧就咧呢個咧 Marketplace 價1188，呢個咧限時優惠價998咁樣，咁呢個咧就5號開班嘅理論上，咁就呢個咧逢禮拜日咧嘅呢個咧5點到6點半啊，咁樣咧，咁咧就咧喺觀塘區進行嘅咁樣，咁就係咁啦，咁跟住然後咧仲有啊。
跟住咧仲有咧呢個咧女士日裝連 set 頭服務啊嘅呢個咧咁樣嘅呢個咁樣嘅服務，咁咧就咧使用期限咧180日咧就咧要喺咧1個禮拜之前就進行預約嘅，OK 咁咧原價800蚊咧，而家限時優惠價咧係688嘅咁樣日裝咁樣，咁咧另外嗰個就係夜裝啦，所以咁樣咁咧夜晚去玩咁都係夜裝，晚裝啊，機場路過分啲定係夜裝過分啲？晚裝啊，連 set 頭服務啊，咁樣咧就咧998嘅，咁啊一樣啦，條件就咁樣，係啦，咁咧就咧呢個咧非常之優秀嘅呢個咧化妝嘅呢個 Canus 嘅服務啊，咁樣咁大家就多多支持啊！呢個時勢大家都知道啦，唔容易啊，咁樣。同埋因為嗰陣時即係講翻 Canus 嘅話，其實當時台慶化妝佢都會有即係問你意見，有冇話即係set 頭嗰陣時，都有問話有冇話想點樣整嗰啲，其實即係都即係如果你係有想出嚟嘅效果係點樣，其實你都可以同 Canus 夾翻，咁盡量都睇下會唔會滿足到你要求嘅。係啊。我覺得有埋 set 頭呢個好好，係啊，好多時都分開㗎嘛，你會你化完個妝，跟住又行去第二度 set 頭，唔係咁，因為你化個妝其實就唔係好閒嘅啫，我覺得。都係。係啊，咁所以你好多時就變咗要特登可能再出去髮型屋嗰啲，特登揾師傅再 set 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呢個日妝日妝模定係呢個晚妝都好咧，咁 Canus 都係包晒兩服務，即係幫你整埋包 set 頭髮。係啊，我覺得包 set 頭呢個真係好好。係啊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其實我估應該即係點講好啊？即係我又嗰啲懶化妝，亦都唔係成日化妝嗰啲。咁咧，但係其實我相信有好多女士其實都熟能生巧啦，基本嘅妝啊，又或者再可能再濃少少啊嗰啲嘅妝咧，其實都 handle 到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最主要都係 set 頭。set 頭咪有時有啲位自己 set 好麻煩噶嘛。你伸隻手喺後邊夾，係啊，你要夾攣嗰啲咧，哇！你隻手都攰啊，真係 set 到。唔係我成日都 set 咧後面嗰啲咧，後面睇唔到後尾枕嗰啲位。同埋你就算鬢邊咧都唔得嘅，好難咯。你好辛苦，你會鬢到你隻手會好攰先咯。首先係啦，因為睇唔到。人哋幫你搞最好。我啱啱發現咗一樣嘢，我哋唔記得留俾阿和。有樹用嘅，我特登煮多啊！哎呀，一陣間嘅阿和公主，哎呀，嗱，而家阿和同埋大隻嘅樹用就準備俾心食做好多吸啦，係擺出去先。下咧就我哋哎呀，觀上咗佢。哎就好多下咧就好味落晒聲。我哋就唔好話俾我聽我哋食過飯，唔會話特登做啲飯，係咯諗過。哎呀，咁就係呢個化妝班啦。咁我哋仲有其他嘢，咁當然就我哋啱啱煎緊呢個非常之好味嘅 Labasca 扒啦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煎嗰塊就冇做限時優惠嘅。咁不過仲有呢個和牛同埋呢個西冷扒啦，同埋呢個豬呢個叫咩啊？虎頭豬嘅係啦。咁滿足你食牛定係唔食牛都可以買到嘅，仲會送呢個鴨肝啦，我中意講法國鴨肝啊，係鴨肝，法國鴨肝，同埋如果你買2人嗰個和牛 set 咧，仲會有呢個加拿大嘅帶子，我好中意食帶子。我想講咧，譬如啱啱咁細嚿法國鴨肝都好咧，你出邊賣都起碼差唔多過百蚊。哦，係啊，其實係貴。係啦，係公主，呢個係牛扒精華。你唔介意食我同 Cherry 後腿咩嘅話？我哋又俾老闆話我哋唔衞生嘅，我又問㗎啦。好好味啊！係啦，我哋咧就賣緊 Labasca 啦、湯啦、茶啦，同埋呢個化妝班嘅。係啦，係啊，好似你皮膚咁滑啊！點會咁㗎？唔係對個個都有用嘅。啱啊，唔係咁㗎。我哋唔飲酒，佢倒俾我嘅。係喺我屋企有㗎。令我知啦先。冇啦。係咯，其實我有，我冇帶翻嚟啫。係啦，所以大家就快啲趁呢個最後15分鐘嘅時間咧，就買呢個茶啦、湯啦，同埋呢個 Labasca 同埋化妝班。飲飽食，仲可以飲翻個茶燒仔啊！仲有呢個減肥去水焗茶。個茶咧係其實煲到好多，因為嗰日咧我見佢哋係茶係咪賣咗一個啊？咩啊？係喎，係啊。咩啊？係咩？唔係啊，同埋有嘅。其實女仔買減肥去水嗰個有用啊。
唔係茶好飲啊，主要係同埋好飲，好過有啲人喺度飲緊。哇！攞茶嚟㗎，喂，你哋互相傷害嘅，有嗰啲點火烏龍茶。我淨係我唔飲酒嘅，我飲水嗰杯水。你飲可樂好似仲衰喎，你唔係應該飲啲健康啲嘅茶？唔會飲到瞓覺先。我飲好啦，唔係茶真係好飲，因為我嗰日見到佢，我笑 Cherry，我冇啊，我笑有 Cherry，笑林海，我冇啊。唔係啊，因為咧嗰個叫 Jessie 嗰日沖茶咧，佢係即係佢係你唔係就咁一杯噶嘛，佢可以沖到好多杯咁俾飲，同埋可以翻沖嘅，翻沖個味都好香。佢一個燜燒杯個 size 其實可以倒到好多杯出嚟。係啊，同埋佢嗰日翻沖佢一次過落漢角咧，都係好甘甜嘅味。茶包即係如果茶嘅話，其實本身你再翻沖多一至你焗耐啲咯，會係咯，可能會焗耐少少，其實個風味都仲喺度嘅。係啊，咁你可以飲，你可以飲好多次，其實實好抵。我真係好中意飲茶。哎呀，我點解會冇啊？我冇啊，唔係我喺公司。你啱啱先講完，鎖晒公司。我公司個水吧，佢而家喺嗰度發即場買咯，買多包咯。所以你而家即刻上去買。我屋企冇熱水壺。呢度有啊嘛？買燜燒杯，呢度有啊。買埋杯咪得咯。係可以凍焗嘅喎呢茶。咩啊？你凍焗咪浸耐少少冷泡下咯。哎呀好啊！唔係你咪水，唔係你熱，sorry，你水機有熱水噶嘛？係，唔係煲好啲㗎？佢哋話蒸餾水煲好啲。哦，都係。佢哋嗰日沖另一個嗰個 set 咧，都係蒸餾水煲嘅。係。不過咁當然佢呢個係 suppose 你係焗㗎啦。好好啊，我覺得好健康啊，覺得自己。唔係，我真係覺得佢啲湯包好食，係咯，有飲提子汁又食，真係好方便。係啊，提子汁。哇！我想講，你哋有冇試過雪櫃？卡士嗰啲綠色嘅，唔係紫色嘅白酒，紫色嘅白酒，真係好好飲，我覺得你一陣應該試下。講西瓜咩？你又冇拎翻嚟？唔係啊，係出喺雪櫃啦。哇，羅生好想飲喎，我一陣倒一大杯佢先。哇！我見到行轉杯酒嘅。係咯，我哋嗰星期一試完就真係好味，我哋留翻俾人飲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你哋成日就灌醉林海。黐線冇啦，我哋唔咁樣做。唔係啊，但係跟住就雖然頂酒醉啦。因為國外出面其實有飲。義氣。我出面自己喺度飲，好戇鳩嗰陣時。唔係，我唔飲酒啊而家。最好笑就係我上一秒同出嚟講，你睇住林海，下一秒之後自己醉。下一秒我仲講，喂，你唔好自己醉咗啊！跟住之後佢膝頭腫咗啊！係啊，有人攞嘢打我啊嗰日。實係啦，呢個你跳連擊打腳踢喺度。嗱咁嗰日咧就得阿林海喺你隔離嘅啫。唔係啊，我上咗去主場噶嘛。哦，即係你覺得係阿友啊？我覺得 Michelle 打。哇，好姊妹，好姊妹喎！呢啲就攞棒球先，攞棒球棍打我咯。係實係咁。係啊，唔係佢唔懷疑阿友，佢懷疑 Michelle。佢話有姊妹，真係好姊妹。好姊妹。阿友點無啦啦打我啫？誒，係機會難得啦，仲剩翻12分鐘嘅啫，大家記得啦。邊支酒啊？你講紫色嗰支啊？哦，紫色，我哋陣間鋪上去，我哋想拎入嚟，拎入去咯。喺你聽到呢一句説話嘅時候，其實應該已經得翻10分鐘左右。係啊，所以係啦，機會難逢啊！大家快啲買啦！我想講真係好抵，佢每一樣嘢都係抵。你諗下，譬如我哋講緊嘅 Labasca 嘅牛扒套裝啦，包括呢個西蘭啦、虎頭豬扒啦，甚至乎係呢個宮崎 A5 黑毛和牛套餐都好啦。佢每一件咧都係以超平嘅價格啦，然之後再配埋一嚿鴨肝俾你。係啊，同埋佢嗰件牛扒咧係大喎，你諗下啱啱2塊，我哋呢度俾人分咗咁耐，我哋都食到好飽。我想講佢呢個價錢，就算係熱血 Marketplace 嘅價格都好，原價 Marketplace 價都好啊，都係抵到爛啦。然之後而家仲要有限時優惠。哇！係機會真係難逢啊！而家得翻10分鐘，大家快啲把握機會。同埋真係，即係你就算你買一人餐都好啦，你都 suppose 要多1-2個人同你一齊食㗎。係啦，真係。你睇我哋啱啱2塊，咁多人落嚟積極咁分咗佢。係咯，積極，即係你諗下，阿火下嚟食，跟住仲下嚟食，阿聰下嚟食，係咯，食阿聰，其實阿聰仲要照完餸，一句評論都冇講過。跟住阿聰叫佢俾評語都完全捉唔住，你走咗。
趙元松唔俾評語，出去繼續食。所以係真係幾抵食嘅。係啊，唔係因為我哋成日都話咧 Nabasca 啲扒咧輕輕會貴啲嘅，喺我哋啲凍肉嗰啲 category 輕輕係始終會貴啲。咁因為佢係靚嘅扒，高級嘅扒啦。大家唔理解，即係大家都成日會拎超市買到嗰啲60幾蚊嘅扒嚟，但係兩樣嘢嚟嘅，完全唔同㗎。我想講，你要俾翻啲尊重 Nabasca。唔係因為就係因為咧啱啱咧我哋喺入邊 studio 嗰度。係啊，佢哋試咗啱啱超市嗰塊。係啊，咁然後咧今晚我哋啱啱 break 嗰陣時出邊咧就仲有一塊超市仲有3嚿。咁我哋輕輕切咗食咗之後咧，就係完全就係我啱啱所講個分別，即係嗰個脂肪嘅比例啦，定係嗰個韌度啦，嗰個完全就算係點煮都好咧，係牛肉個味都係特別。係啊，其實個牛味已經係爭好遠。唔係，其實你食嗰塊西蘭咧，即係出邊去即係超市嗰塊西蘭咧，其實係冇乜牛味，同埋其實佢裏邊冇乜，即係冇嗰種香味。你主要都係嚟自牛油，即係加落去嗰個牛油同埋啲香草味會多啲咯。所以我覺得好似好面嗰一陣嘅香料嗰個味咯。咁但係啱啱嗰塊唔係，啱啱嗰塊咧嗰啲香咧其實滲咗落去中間嗰度，所以你就成塊扒都好香好腍啦，同埋嗰個牛味係，就算你落咗好多香，即係落咗香草、落咗牛油落去，都冚唔住。係啊，佢只係襯托咗個牛油幾好味。係啊，好味啊！咦，我哋新嘅床已經裝好咯喎。係啦。如果大家唔識煮牛扒嘅話，唔緊要，可以睇翻重溫。我哋啱啱睇翻學，我覺得學生教學啊，我覺得我再煮一次會成功。個今晚唔係啊，我哋咪你記住，講唔係你自己開 Facebook 或者你拍條片，跟住請你食。又或者你揾次婦女，揾次婦女咪再挑戰咯。唔好啦，我哋諗住整嗰個氣炸鍋都未整。嗱，如果 Sally 都整到，咁證明咩意思啫？你我覺得聽眾係可以嘅，我相信聽。唔係因為都得，你哋點會唔得咧？我之前有將天成嘅呢個煙三文魚整成意粉嘅，佢好成功，雖然酸咗少少。唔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哋喺國立大台，其實我哋好多我哋嘅聽眾啦，好多我哋幫襯咗好嘅經濟嘅顧客啦，佢哋都有 po 翻啲食評啊，或者佢啲煮法上去，好多你見大家都係大廚㗎。係啊，好勁。係，出嚟你都可以上去嗰度意思啫做見學啊。做咩啫？見吉我識整㗎，今晚整俾你啊！好，哇，好勁！我今晚唔翻屯門，走晒，人走晒。我今晚唔翻屯門，點解啊？攞唔到。好期待，好期待。所以啊，我哋要相信 Sally， 係咪先？我都覺得係。Sally 經過今日之後已經學習咗好多。係咯，你都會幫讚自己嘅。唔係咁咪？如果你今日真係煎到塊靚扒啊 ，credit 都係俾羅生。係，但我屋企唔會煎扒。因為咧，我前幾日嘗試說服我媽換下啲廚房啲嘢咧，因為我哋屋企咧煲水係用傳統嗰啲煲嚟煲。唔緊要㗎，冇問題。因為咧，我哋好即我哋兩個人咧，好其實1-2日先煲一次水。係。我想換個電子嗰啲咧，咁我可以沖嘢啊嘛。係啊，咁我可以沖嘢。佢話唔好咯，你自己買咪得咯，跟住掉咗佢會抌㗎，佢會抌我啲嘢㗎。你要新買，你同佢講幾？佢會拎去家姐度咯。屌鳩！咁難搞啊！咁難搞啲。我哋之前個焗爐拎去度。好惡啊！你應該要夾埋翻嚟鎖起晒你買嗰啲嘢。黐線。係啦，要用先拎翻出。雪糕已經逝去咗啦。係啦，所以咧大家應該拎個有雪藏功能嘅夾埋。係咯，咁激進嘅突然間。我啲酒佢唔會喐咯，因為佢哋唔飲酒。自己雪糕自己夠啊嘛。我琴日食咗幾個。有弱點啊！原來酒係弱點。因為我全家得我一個係飲酒嘅。係。我之前買咗 Market Place。因為你啱啱話你唔飲酒㗎。係啊，我唔飲啊，我冇飲啊，我買酒啫嘛。你成日多謝。跟住咧，我之前買咗 Market Place 嗰啲德國嗰個白啤同埋嗰個係咩啊？西柚啊。西柚啤佢哋有冇當係可樂嘅？冇，佢哋唔飲㗎。汽水飲咗佢哋唔飲可樂我都飲先，然之後翻到嚟你就見到你阿媽喺度瞓低咗喺度冇。唔係，佢而家認為我買翻嚟嘅所有嘢都係酒嚟嘅。咁咪好咯，但係唔係。咁咪好咯，唔係咁，我覺得好合理。我哋 Market Place 就有好多嘢賣嘅，咁大家就整翻6分。係啦，快啲買啦！我覺得個湯係真係。我哋有冇進帳啊？我哋個湯同埋茶係值得大家。有進帳喎，係咪啊？咦？未有。發放假消息。機會難得，大家快啲踴躍購買啦！咁樣。我好中意。不論係呢個 Nabasca 嘅牛扒啦。
呢個茶啦、湯啦，定係化妝班都好啦。化妝班都好啦，全部都係物超所值。我特別推介呢個飲食。唔係我哋又拎翻個湯包出嚟。又嚟。唔係啊！你諗下，喂，你諗下嗱，340蚊。多謝今7日湯。好大包啊！咁啊，340蚊你除翻開每個都係40幾蚊一包，40幾蚊一包咁大包喎！咁大包喎！大包，同埋係食得飽㗎，我覺得。而且係足料嘅喎。你一個係食得飽㗎，我覺得。即係好啦，我當你 lunch 你唔食飯啊，即係可能有啲人戒澱粉，咁你咪自己買燜燒杯翻去自己焗咯。好好啊，好期待。唔係，其實所以因為咁樣，我哋先有燜燒杯嗰個加杯嘅套裝，就係因為真係貨你哋。隨便一個都係我頭咁大。係啊，真係。佢好多料㗎，真係。你要遮住咯。好多料。黐線嘅，哇！你出呢個係呢個就係我最推介嘅呢個香濃黑蒜火腿響螺湯嘅，同埋佢其實個包裝好好啊，佢係嗰啲拉鏈袋、密實袋咁樣咧，有得再封保鮮啊，保鮮啊，分開兩次煲咁樣，可以嘅，你都得嘅。可以㗎，唔係啊！如果你一個，因為佢呢啲通常一煲煲好大煲，如果你飲唔晒嘅時候，你多咗耶，多謝有人買咗呢個五日嘅湯包嘅，係啦，咁嘅。咳嗽固木抗流感套裝啊！喂，咁嘅，非常之感謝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呢個 set 好特別，就係佢有一啲係濃啲嘅味，有一啲係清啲嘅味。因為嗰日咧，我就飲完呢個黑蒜，跟住 Jessie 就攞咗嗰個雪梨俾我飲。係真係你可以每一日都試到唔同嘅味，唔會漏嘅。即使你係7日之內飲，你7日都會有唔同嘅享受。呢個就係雪梨啦，嗰日佢哋煲過。你應該係反，雖然佢應該反晒光，但唔重要嘅係雪梨海底椰啊，好樣。係啦，哇！海底我好中意食海底椰，係嘛？好香，我煲出嚟啲湯。所以就算你一個禮拜之後飲晒都唔會話好厭嘅，因為佢好多都唔同味㗎。佢每一個都係唔同味，可以話。係啊，出款其實都唔一樣嘅仔啦。有呢個係啦，雪梨啦、菇啦、呢個杞子啦、螺頭咯，同埋佢有幾個螺頭湯啊，係啊。好潤啊！喂，螺頭覺得自己好健康。螺頭煲湯好甜㗎，係啊，好好味㗎，好飲啊！螺頭煲湯係啊，跟住就會食翻螺頭。呢啲湯咧係我屋企永遠都唔會出現嘅嘢。所以你哋最後3分鐘啦，大家記得把握機。喂，真係快啲！係啊，因為我媽煲湯未必做翻呢個價薯仔蘿蔔。係啊，最主要係。係啊，最主要係大家煲螺頭湯。之後未必做翻呢個價先係重點啊！大家所以把握機會去買晒咁多樣嘢啦，咁樣。滿載而歸7篇湯包啊！唔係，我覺得譬如不論孝敬下女朋友啊，甚至乎係屋企人都好咧。佢自己煲到啦，已經。我自己煲到。以後多多個咳嗽罐冇落。係啊，啱啱講咗啊 Mikey。係咩？頭先唔係2嘅啫咩 ？OK。啱啱夾。唔係啊！我而家見到咁大包，我想自己。而家你即刻撳咯。係啊，一人出去買。你衝上去叫英姑幫你撳啦。係。我係你而家即刻衝。我係你而家即刻衝。唔係真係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因為咧呢啲湯咧，如果你係即係譬如你一個人住啊，或者你1-2個，即係你屋企唔會煲咧。你咁樣就可以，哇！好快咁，又唔使特登買好多材料。因為咧，通常你去買嗰啲湯材料咧，佢唔會淨係我要一個雪梨咁樣，佢唔會噶嘛。當然你都可以嘅，但係通常你話你攞頭呢啲咁一包乾嘅買翻，佢真係好唔係你就係要逐樣材料去揾，已經係麻煩。其實最麻煩係好似白紙位咁樣執藥。同埋你唔知點樣，我媽咧就係唔識煲湯，佢就次薯仔蘿蔔啦咁樣，跟住就永遠都係薯仔蘿蔔湯，跟住佢啲蘿蔔就會擺落個，唔係佢啲薯仔粥，我唔中意番茄。跟住嗰啲煲湯嘅薯仔咧，仲會出現喺我另一日嘅飯盒度，同啲白飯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嚟嘅。同啲白飯一齊係。原來唔係白灼嘅，大家誤會咗佢啦。佢有時都會白灼嘅。我有冇同你講佢試過就咁一個焗薯塞落個飯盒度，咩都冇。都係焗薯啊！一就咁。唔係冇味嘅喎，佢就咁焗。你自己落翻鹽咯。薯仔 only，我公司咩都冇。都係焗先啦。而家咧我有湯咧，咁就解決晒一切嘅問題。係啦，我聽日就會煲你飲嘅。自己去煲啦。我聽日會煲你飲。你會唔會煮完之後俾你阿媽飲？唔會。點解？唔係啊！我覺得其實你真係你就要俾你阿媽試下乜嘢叫好飲嘅。係啦，食嘅。要明白呢個世界上乜嘢係食物。佢唔識。唔係啊！哇！唔需要識唔識嗰個，你試咗就知㗎啦嘛。誇張。感受一下咩食。唔係啊！佢嗰陣去日本咧食和牛都係牛啫咁樣。
佢係嗰啲嚟，佢係嗰啲嚟，所以我啲好嘢全部都自己食啦。唔係啊，但係咁你湯嗰啲，咁你話佢會煲湯啊嘛？咁你咪俾多啲 idea。你有冇諗過你7日湯就係開翻佢個味蕾咧？打開翻佢個味蕾，打開翻佢個味蕾。跟住我啲湯包就去晒家姐度。有冇睇《中華一番》啊？冇，有一集就係有個失去味蕾嘅人，就係食咗劉昴星啲嘢，然之後就哇！開翻醒咗，開咩？醒咗啦！原來美食係咁樣樣。哎呀廿秒，喂埋要呢個快啲 check out 啦！如果你而家喺個 page 雖然你哋聽到呢一句，聽到就應該完咗。打機不過唔緊要嘅，我哋係 market page 仲有正價喺度嘅。咁我哋睇下啦。8秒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嘢！感謝支持，感謝支持，同埋多謝金主啊，同埋多謝聽眾送扒俾我哋食，真係好味啊！真係好味啊！雖然我哋仲未食到一賓 coffee。咩啊？係喎，我哋買咗個餐券，買啲麥麥，我哋打過去，跟住佢話因為限聚令，所以遲啲咯。不過如果你係2人餐就冇。秒答冇。我同林可同 Crystal。搞錯。 4人餐喎，咪都得嘅，一齊去。誒，我哋有冇我哋最後嘅成績咧？就係咁樣嘅。我哋係啦，28天有營地減燒脂套裝啊，2個賣咗。養顏清熱焗茶套裝啊，賣1個。咳嗽固木抗流感套裝5天份量啊，賣咗3個，係啦。係咪打錯字？固本我都覺得係。唔緊要啊。7天懶人湯包加強版啊，就賣咗3個嘅。然之後咧 ，Nabisco 美國虎頭豬扒1人套餐啊，我哋賣咗2個。感謝。好嘢，開心啊！多謝大家。感謝。係啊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咧畫面同埋呢個咁嘅味覺都得到相當之好嘅刺激。多謝課金。請我飲湯，非常感謝各位。咁樣咧就我哋咧就不如咧就嚟到呢度，咁樣我哋咧就俾我哋準備一下，咁我哋晏啲就做國立大題啦。咁樣好，今日就感謝每一位，感謝 Shelly，感謝 Marky，感謝 Crystal，感謝羅生，感謝雙傑，辛苦大家，辛苦大家。好，咁樣咁我哋咧晏啲呢個咁樣嘅節目見，好就係咁樣。拜拜。係咪有歌？